呢度咧，除非有車行咯，其實咧你都係唔需要睇燈㗎啦。我覺得如果係行過幾個地方咧，沙可發大飯店最似就係呢個地方。然後我就當係先啦，而家已經變成咁，有好多酒店啊。除咗先頭所講希爾頓咧，呢個建國酒店係好近廣州東站。先我諗過擺落隻碟，隻碟太細，擺唔落。咁啊唔好理。咁啊仔人係專門坐火車嘅食客㗎。打包個咖喱飯上火車食，咁啊幾過癮咧！各位觀眾，又嚟到晏晝時段啦。今集影片咧，我自己個人拍攝嘅。我所在位置沙河頂啊，咁啊又喺廣州住過嘅觀眾應該對呢個名都有啲印象吧。今日我嘅計劃係咁嘅，咁啊我會過嚟沙河呢邊拍攝嘅。其實咧呢個題材想拍攝好耐啊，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已經想拍攝啦。點解會咁咧？就係大家睇下而家沙河變成點啦。而嗰啲地鐵開得越嚟越多咧，沙河站同埋沙河頂站已經開通啦。咁啊，先介紹下呢個地方先。莫講話喺度住過觀眾啦，即使未住過、未喺廣州住過，我相信大家都聽過一個食物叫做炒河粉。咁啊，河粉係咩咧？其實將個名展開咧係沙河粉。咁啊，大家就知道哦，原來你哋成日聽到沙河粉嗰個沙河啊，其實就係呢度嚟㗎啦。講到沙河粉咧，又要從個沙河個地理位置講起啦。咁點解會叫沙河粉唔叫西關粉咧？係咪？事源係咁嘅，沙河粉咧係要用白雲山腳喺白雲山上邊衝落嚟嗰啲水，嗰啲泉水咁嚟做先為之叫最靚嘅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去雲台花園，咪食過嘅沙河粉村啊？咁當時咧啲泉水流咗落嚟之後咧，就喺呢度做嘅河水啊，山泉水流到落嚟沙河呢度，咁啊做咗一種粉出嚟，用嗰啲泉水啊，就叫沙河粉。咁啊通常咧就唔會叫沙河粉，會叫河粉嘅。咁啊河粉個名咧就係咁嚟㗎啦。啊，但凡你未嚟過廣州嘅觀眾咧，應該都聽過咩叫河粉嘅嚇。只要你知道廣東菜嘅話，而家沙河係變成點咧？開通咗地鐵站之後更旺啦。咁呢度咧地鐵站啊係6號線同埋11號線。先頭我落車嗰度咧係沙河頂站6號線嚟。成日都話6號線係一條旅遊嘅線路，係我冇錯㗎。不過咧不包括沙河頂。沙河頂咧就我諗作為遊客咧應該唔會考慮呢度㗎。你話有冇旅遊景點？有，附近譬如話有個凱旋門啦，係19路軍嘅墳場啊附近嘅地方嚟㗎啦。咁第二個咧以前如果我冇記錯，星海音樂學院喺呢個附近，不過遊客應該唔會去嘅嚇。咁啊仲有黃花崗啦，黃花崗公園啦，但係就會遠啲嘅，行過去都幾吃力嘅。咁啊而家嘅沙河變成點咧？就係變成服裝批發市場啦，全部都係服裝批發市場，超級多。咁今日咧我就帶大家睇下啦。以前嘅沙河咧，細個嘅時候啊，講緊係85、86、87咁上下嗰幾年咧，咁屋企人咧有時候都會過嚟呢邊食下河粉嘅。冇記錯嗰間餐廳叫做沙河大飯店啊。我記得首先而家嗰間飯店已經冇咗㗎啦嚇。咁但係河粉係唔會因為嗰間餐廳嗰間飯店冇咗而消失嘅。咁當時其實佢哋都好新派㗎啦，做到有啲彩色嘅河粉啊各種。咁但係始終都抵唔住呢個商業經濟社會洪流咧。因為如果我冇記錯，佢哋應該係國企嚟嘅嚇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時至今日，如果你係想食翻比較正統少少嘅，咁啊沙河粉村咯，係啊。到服裝批發市場，廣州就有好多。如果講廣州最多嘅東西咧，其實係批發市場。冇錯，我膽敢講，全國佢都算係
數一數二㗎啦，唔係單一品種，而係有好多品種，譬如話服裝啦、眼鏡啦、農副產品啦，林林總總啊，數10樣我都數得到出嚟嘅，眼鏡啦，諸如此類嘅。咁啊，如果喺呢一堆批發市場裏邊講到係最大嘅嚇，成個產業鏈都齊全嘅，就一定係服裝嚟㗎啦。咁啊，包括有生產㗎啦，有銷售㗎啦，生產有大廠生產啦，賣去外國嘅又有啦，賣翻喺內地嘅又有啦，賣俾網上嘅又有，賣俾實體嘅都有嘅。總之你諗得到，成個產業鏈都齊晒㗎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係其中一個批發市場啦。咁我哋經常會見到中山八路有童裝批發市場啦，去到海珠區嘅話咧，係會有生產基地，即係中大附近啦。咁啊呢邊咧就主要係咩咧？就係批發市場，即係賣衫咯嚇。簡單啲嚟講就，不過批發咧通常係以女裝為主嘅。大家睇對面呢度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大概沙河大飯店咧應該就喺呢度附近。但係實際係邊個位置，我真係無從稽考嘅。因為知道嘅觀眾其實可以話俾我聽嘅，咁啊一路行就一路睇，咁啊最終咧我會行翻個沙河地鐵站嗰度嘅，我一路往呢個方向行就係㗎啦。咁大家有機會其實，如果你話翻到嚟廣州，冇嘢行啊，唔知行咩咁啊行晒啦，咁其實過嚟行下都好啊，你買唔買係一回事，行下係可以。知多啲㗎嘛，係咪？另外咧，呢邊咧仲有就係有好多嗰啲革命黨嘅，即係真係革命黨啊！嗰啲民國嗰啲啊，革命黨嘅墓園嘅，有李氏南墓啦、鄧鏡人夫婦合葬墓啦，林林總總就不一一細數啦嚇。喺呢邊嘅美食其實都不太多嘅嚇，咁啊如果你係遊客嘅話咧，唔好將心思擺喺呢邊度揾餐廳咯。冇點解係咁咧？因為如果我係做餐廳老闆咧，我都唔會開一個粵菜餐廳喺呢度附近啦，因為大家嚟到都係攞貨，咁佢哋都要食飯，都要開餐廳，不過都係食啲快飯，咁光速餐嗰啲咧。咁咪咧飽就得㗎啦，呢啲咁樣咧雲吞啊咁，你喺度食就真係冇乜意思嘅嚇。如果你一路往前行咧，其實最終大概行半個鐘頭到啦，你係可以去得到廣州東站或天河北路嘅。因为上面係佢電動自行車，電動自行車係佢哋謀生嘅工具嚟㗎。咁有啲老闆咧，啲貨啊攞得比較遠嘅，但係其實你係用人手拎又拎唔到，咁啊點辦咧？就係電動自行車呢度特別多㗎。咁啊當然啦，亦都會有好多揾食嘅人喺呢度㗎啦嚇。咁啊大家明就明啦嚇。我記得以前呢個位好似係6號車總站，我都唔記得啦。沙東有利服裝批發市場，幾旺，好多人咧都仲未開工啊！今日又或者今日先至開工，你睇佢哋揾食喎，一早已經開工啦，做咗幾日㗎啦。咁而且咧呢個鋪租唔平㗎，又想做個小老闆啊，你租嗰啲門面位好貴啊！呢度沙河大街係咪估唔到咧？變成咁樣啊！哇！我都過唔到去嘅對面，其實係過去係可以睇到好多震撼的畫面嘅。有啲係自己設計嘅，咁有啲咧就肯定係互相模仿㗎啦。
咁有啲咧就淨係賣後生嘅，有啲係年紀大啲嘅賣得，有啲咧就淨係賣褲嘅。哇！連麥當勞都參與優惠啊，幾勁！甚至乎咧港車北上嚟到呢度攞貨都有喎。唔死心嘅，我決定過去望望啊！呢邊太冷清，過馬路先。咁啊喺呢度咧，除非有車行咯，其實咧你都係唔需要睇燈㗎啦。咁啊同埋咧，我感覺咧呢度係好過中大嗰度，中大嗰度太窄啦。不過或者而家唔窄啦嚇。呢度睇上去嗱，起碼有人指揮下。咁你話，喂佢哋咁亂嘅，大佬交好多稅啊！呢啲鋪頭趕到佢哋做唔到生意，大家都冇着數啦，係咪？有警察㗎，真有警察㗎嚇，警察仲要好勁添㗎。老細攞咗啲貨之後咧，就全部擺喺度打包。我等到夜晚黑先至出去嘅。咁同埋哇，都有洋人喺呢度睇喎，你真係估唔到。我總覺得咧，洋人參與呢個項目咧，淨係會去做 model 㗎咋，係會㗎，有好多請啲洋人嚟做 model 嘅。尤其咧俄羅斯嗰啲好多㗎。咁但係啲之後都見到有洋人嚟攞貨咯，有好多款式嘅呢啲。呢啲就年長啲㗎啦，冷衫啲就新潮啲㗎啦，後生女着嘅。呢啲啊小朋友着似我女嗰啲風格咯，仲有 CD 添。你話喺呢度可以揾到好多獨立品牌有新進嘅設計師咁啊冇嘅嚇，就全部都係 copy 嘅啫。咁啊大家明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因為中國市場係有咁大，佢唔係淨係賣翻廣州嘅。我大膽講句，呢度我諗5% 都冇啊，留翻喺廣州。女裝咧，男裝啊，又可以着多好多年嘅。女裝咧，可能因為佢又唔係賣得好貴，好快換㗎啦嘛，超級多。呢度已經算好啦，行得到嘅，打緊包。咁啊做到攰咧，又買個菠蘿食下咁咯。哇！好生意嘅。咁喺廣州咧，好似咁樣嘅情景咧，喺南方大廈附近啊，文化公園啊，其實都有嘅，但係個規模遠遠冇呢度咁大㗎。呢度始終西關係會窄啲嘅，呢度始終都方便啲㗎，係咪？同埋咧，而家地鐵站啊，兩個地方已經連通咗嘅，6號線啊，係啊，所以哇，睇下後邊可以發去好多地方啊！你就包好啲貨啦，咁包好佢喎，寫好清楚去邊度喎，咁你就拎過嚟呢度嗱，我要快昆明嘅，我要快貴陽嘅，快湖南嘅，咁你咪攞過嚟呢度咯，就稱咯，稱完之後100蚊咁啊，俾錢佢咯，咁佢影張相俾個老闆，個老闆可能唔喺現場㗎，係啊，好先進㗎，嗱咁啲貨咧喺上邊嗰度睇唔睇到？嗱咁樣掟落去啦，因為衫咧其實你又唔使砌到好企理嘅，咁佢都係去同一個地方，譬如去鄭州咁樣，佢全部掟鬼晒落嚟啦，係嘛？呢邊都好旺嘅，我估嘅啫，應該春季嘅衫開始要賣㗎啦，因為北方都開始回暖㗎啦嘛，州凍咗幾日都暖翻好多啦今日。我哋簡單睇過就算嚇，因為都唔識嘅，咁好多人喺度等住自己啲貨咯啊！畫面係咪好震撼咧？
鏡頭正前方行過連泉東路，咁啊過翻去大概係廣源東嗰邊啦嚇，即係白雲山腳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，大概以前沙河大飯店好似係前邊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或者有認到嘅觀眾就話俾我聽啦嚇。大家係咪有少少衝動想嚟睇下個震撼畫面咧？睇下都好啦，係嘛？廣州嗰啲衣服製造業咧係好發達嘅，咁有好多外貿企業咧都喺廣州嘅，譬如話有幾個啦，名啊唔講啦嚇。咁咧早排咧我睇小紅書有個嚟自美國嘅妹妹啦嚇，直譯中文啦嚇，我唔講英文啦，叫山谷女孩。咁大家嚟自西海岸嘅觀眾大概明我咩意思㗎啦。咁佢買咗一套好性感嘅泳衣，咁啊佢話好平啊，我唔記得佢幾錢，總之好平啦嚇。咁啊包裝好企理嘅，嗰啲 detail 位都係好細緻嘅，做得好好嘅。睇下妹妹幾興奮啊！咁咧就算未着上身，男朋友見到都已經咁興奮，淨係買開包都咁興奮啦，開箱都咁興奮啦啊！咁係可以滿足到好多願望嘅。同時咧，內地有好多人都有公開嘅，必須要講明啊！其實咧，好多呢個行業嘅從業者咧，絕大多數都唔會係本地人，唔係廣州人。廣州人如何喺呢個門檔上邊賺取金錢咧？其實有幾種嘅。佢第一，佢可能會係檔主或者參與呢個項目，佢笪地係佢嘅，或者佢會參股之類咁樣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正做到銷售啊、生產啊，好少廣州人會參與得到落去嘅，根本你都參與唔到，因為佢哋肯定係揾翻自己老鄉噶嘛，係咪？大時代網絡批發城好似又喺呢度喎，嗰個沙河大飯店，其實我都真係唔記得係呢度喎，我覺得似。我覺得如果係行過幾個地方咧，沙河大飯店最似就係呢個地方。然後我就當係先啦，而家已經變成咁，唔係呢格就係後邊呢格嘅啦。哇！全部都係賣衫嘅。哦，前邊呢度已經係另外一個地鐵站啊，沙河站啊。哦，原來整成咁。之前咧有一次直播，我曾經嚟過，就喺面前呢度開始嘅啦。當時仲係一個巴士站嚟嘅，因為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咗地鐵站咯。咁我幾乎可以肯定咧，以前嘅沙河大飯店應該就喺對面㗎啦，唔係右邊就係左邊㗎啦嚇。差不多，你慢慢。咁啊，呢邊基本上行過啦。大家睇下有冇機會翻嚟行下，因為地鐵站好方便嘅咧。6號線、11號線就喺我左手邊啦。你又去到譬如話芳村咁啊，嗰日朝頭早冇乜嘢做，咪過嚟望兩眼睇下。哦，原來係咁㗎，係咪？唔好淨係相信咧網上邊講嗰啲東西，你要親自去睇。你連我都唔信都得，係咪？你親自嚟睇下，哦，原來好多人話廣東嗰啲失業率好高嗱，你睇下係咪幾多人做工先至能夠有做生產得到出嚟？咁你話係咪最好嘅時間？梗係唔係啦，傻嘅咩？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嘛？咁至少唔係話樣樣生意都變得越嚟越差嗰種咯嚇。嚟我哋就往遊客區方向進發啦。我計劃係咁嘅，我會經過廣州大道中去天林和西路嗰度咧，就同呢度係完全兩個世界嚟嘅。咁啊一路行一路同大家慢慢講啦嚇。記住面前呢個畫面啦，去到林和西咧，突然間咧佢就會變到好高端、好商業化，好似去咗有少少福田嗰種感覺嘅，係。度咧就全部都係啲電雞橫衝直撞，根本如果你行慢啲都唔掂嗰種嘅咧。但係去到林和西咧就完全唔同㗎啦。咁嗰度有曾經廣州最高嘅寫字樓啦，有好多日式料理啦，又或者似乎唔錯嘅西餐店啦。咁同埋好似仲有啲領事館喺嗰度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
咁同埋咧喺呢度啲水果店肯定好平啦，我哋冇睇啊。先頭睇見嗰啲麵店啊，10蚊食到你飽，食到你嘔，嗰邊難啲咯。個越行都仲有好多賣衫嘅地方，一袋二袋咁啊發出去。平時咧，我哋揸車咧，好少會過嚟呢邊，係唔敢過。點行咧？嗰條路突然間又有電雞飛出嚟。而家咧已經未係最旺嘅時候嘅，再遲啲啊，再遲多半個月到啦，就係正月到尾啦，嗰啲人翻晒嚟。你打車經過呢邊咧，個的士哥哥、的哥哥咧就會面都黑㗎啦。唉，又要經過沙河。我講話揸車經過呢一個角落啦，呢個廣州大道中呢一度啦。就算係喺高速落嚟啊，譬如話有時候我哋喺東莞翻嚟咧，係會經過呢個高速嘅，都唔係好願意寧願兜遠少少。咁啊開始要往左轉，咁呢度咧好多體育用品賣㗎。點解咧？因為對面咧就係體育學院啦。過呢個路口之後，一路往左轉，咁就可以去得到林和西橫路。咁啊再行咧就林和中路、林和西嗰邊。咁大概係咩位置咧？就係嗰啲寫字樓嘅集中地啦。咁啊以前咧有一段好長嘅時期，而家都係啊。天河咧係最多寫字樓集中嘅地方嚟㗎，咁啊以集中喺林和西最多㗎啦。後來咧珠江新城即係越嚟越就見得起越嚟越多高樓大廈啦，咁所以咧先至遷咗珠江新城嘅啫。正前方咁，中信大廈曾經廣州最高嘅大樓啦，咁啊寫字樓嚟嘅。咁啊隔離金色嗰棟咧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叫市長大廈，咁亦都係好多公司喺嗰度租咗寫字樓嘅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好似嗰啲國際牌子牙膏廠都喺嗰度㗎嚇。條路好安靜嘅，行前啲咧就已經係好熱鬧㗎啦。咁啊再嚟對面廣東省重競技，即係咩咧？即係舉重啊嗰啲咧，大概意思就係咁。終於係嚟到呢度行咗10零分鐘啦嚇。咁作為遊客嘅你，我唔建議你咁樣行嘅，除非你自己喺度住過或者唔行唔得嗰種啊。咁啊，大家睇喺鏡頭，我相信都睇到啊，同先頭嗰度比起身，根本完全兩個世界嚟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後邊酒店啊，希爾頓，今晚600幾蚊，算平㗎啦已經嚇。希爾頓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好多唔錯嘅酒店㗎。附近咧有好多酒店啊，除咗先頭所講希爾頓咧，呢個建國酒店係好近廣州東站嘅。咁如果你話要喺東站走，但係咧又想唔住得個火車站咁遠咧，呢個就唔錯啦，就喺佢門口嘅啫。咁仲有威斯汀啦、雅思閣啦，咁呢個遠啲嘅嚇。索菲特啦，法國嘅喜來登就要行翻到去天河城附近㗎啦。呢啲蘭州牛肉麵咧，同先頭嗰度嗰啲比，個格調都唔同啊嘛，呢啲似貴好多。仲有順德私房菜，又或者隔離嘅希岸酒店，
呢度咧係咪有一種錯覺？如果我呃大家話呢度係深圳，其實都呃得到嘅嚇。全部都係啲高樓大廈啊，條路啊好闊啊，唔似翻到去西關嗰啲咁樣要借先行得嗰啲咯。咁啊嗱咁嘅喺前面往右轉咧就廣州東站，通常我哋都唔會行路嘅，我都好少行路過嚟嘅啫。嗱呢邊又有好多餐廳嘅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因為呢邊寫字樓多，先有講過啦。我記得當年好多火車站未開嘅時候咧，好多香港嘅公司咧，如果要嚟廣州開展佢哋嘅版圖啦，開間公司其實好多都會選擇喺呢度附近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近東站啊嘛，咁真係攞漏份文件send 翻過去深圳都唔會好耐嘅啫。我哋而家咧就往東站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咁啊梗係唔係去坐火車啦。咁啊俾一個旅遊推薦大家，如果大家係喺東站附近要坐車，但係個時間預留得多咗喎。咁啊去邊度食啲嘢咧？其實咧嗰度有個叫東方寶泰廣場咧，就好多餐廳嘅。粵菜又有啦，陶陶居咧，譬如或者中式、西式、日式好多選擇嘅。咁啊，我哋去到再講。我記得啦，對面咪有嗰個瀑布啦，係咪？我過年之前呢，一次去睇牙醫，約咗醫生，跟住我上錯車，嗰個車兜咗嚟呢度，哇！煩到飛起啊，又唔識路喎，但係咧就認得嗰個瀑布。右邊咧就係嗰啲寫字樓啦，一堆一堆寫字樓啦，先頭講嗰啲啊。呢邊咧其實咧就已經係廣州東站嘅，大家係咪隱約睇到廣州東站四個字咧，仲係繁體字嚟嘅。咁啊，我哋要所講嘅東方寶泰商場喺邊咧？就喺正前方嚇，就係呢個瀑布後邊。我咧再俾一個推薦大家，其實我都試過㗎。咁如果你係翻嚟廣州，你又唔想坐地鐵，喺東站出嚟，咁你係想打車點樣最方便咧？第一個梗係喺個的士站慢慢等等到你傻我3個字啊！我可以同大家講，邊度係最好咧？大家估都估唔到，其實就係面前。咁咧，你揀定位咧，叫做瀑布東站瀑布咁就得㗎啦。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度係真係佢哋管理部門擺喺度。等啲司機哥哥喺度等客啊！咁你打咗車咁，你喺度上停一停冇問題嗰種咯。就係呢度的車站，記住。你拎行李，其實咧我建議係咧，如果你要轉好多程嘅咧，打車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啊，點樣翻去地鐵站？如果你喺地鐵站喺邊度嚟咧，其實就喺前邊嗰度嚟。Sorry 講錯，係喺火車站出嚟嘅嗰個方向行出嚟嘅，你就會喺嗰度。其實平時係唔會有呢啲搭晒棚咁樣，因為佢哋而家要開工要招工要擺攤招工啊。其實呢啲平時係乜都冇嘅你喺嗰個方向一路行過嚟，見到呢塊牌咁就得㗎啦。地鐵站出嚟大概5分鐘左右啦。咁但係而家如果你等的士，咁你去到咁啱見到的士嘅的士啦，行乜鬼行？但係我可以同你講，好難係呢兩個大花盆你認住咁就得㗎啦。你見到呢兩個大花盆咧，就已經知道差唔多。咁當然啦，你係反方向行㗎你係喺裏邊咁樣一路行出嚟，跟住轉右，咁你見到呢棵樹，跟住望過嚟大花盆，咁就知道差唔多到啦又或者咧，你望到咧中信寫字樓咁即係知道，到咯喎！呢度係東方寶泰。你話我唔打車住，我要食啲嘢先。呢度都有回轉壽司啦，林種種，食到呢嚿。今晚咧我就落去食嘢我而家好鬼肚餓，有牛肉火鍋添，好吸引。或者粵雜呢個係食點心嘅，咁佢上邊寫住㗎啦 ，B3 層3020，係咪？咁又或者米芝蓮啦又或者呢個蒸雞火鍋啦、咖啡店啦，好多嘅。咁至於火車站喺邊度咧？就喺嗰個方向，咁其實喺東方寶泰呢度都行得到過去嘅你識行嘅話，行東方寶泰會好行啲。不過咧，我就唔係好建議咯。另外咧，如果有熟知呢度嘅觀眾咧，大概應該係呢個位置，如果冇記錯，就係以前嘅宜家家私啦。咁後來就搬咗過去車陂嗰邊咯。等
上車行商場，你話有幾樣嘢要做，我出遠門啦，突然間忽發奇想翻嚟廣州玩到好盡興啊，想再往北方行下，唔夠衫你可以過嚟呢度買衫啦。係啊，後邊咧仲有無印良品，你可以買啲枕頭啊，咁啊墊住個頭啊坐火車啦。仲有呢度咧係有配眼鏡嘅，呢個眼鏡鋪咧出貨好快嘅，咁啊當然貴啲啦嚇，最快30分鐘有貨，或者有啲時裝賣下咁咯嚇，前邊又有咁啊，所以咧話廣州咧好多衫賣咁解，又或者賣鞋嘅啦。係啊，唔係講笑嘅，因為我哋都去過旅行啊。我個老婆咧都試過，哎呀，去到唔記得帶瞓覺嗰條褲喎，咁樣。哎呀，我話你真係咁都有嘅。又試過坐車開住車啊嗰啲水咧倒到成大髀都係，成條褲濕晒，又話要去買嗰條褲啊咁嗰啲咧。咁咧，其實你知道公共交通工具、大型公共交通工具車站附近咧，邊度有商場咧？其實好緊要嘅。餐廳啦一個，第二個就係賣衫啦，真係好鬼得閒，唔知點辦。早啲嚟車站，通常我哋都係咁㗎。咁名重優品，買到你夠啦，係嘛？嗱嗰啲坐車，你話驚坐飛機啊，坐高鐵啊，坐好多個鐘啊，坐到北京啊，咁冇得瞓覺咁買過嗰啲好平啫嘛。甚至乎想買個無人機啊、攝影機啊，一應俱全啊。唔講咁多，我而家係食嘢，餓到非常。而家商場咧好醒目㗎，你話要個客人慢慢去行，慢慢去睇邊度嘅餐廳，梗係唔會咧，仲整埋個排行榜出嚟添。咁你信唔信係一回事？你起碼知道睇下個樣，牛肉火鍋咁去食牛肉火鍋咁都得㗎嘛。連袁記雲餃都有添，真係估佢唔到嘅。又或者茶餐廳咁啦嚇，異國美食又有越南粉都好啊，貓爪烤肉。咦，有拉麵都唔錯喎，係咪？日式料理好鬼多㗎，我甚至乎飲個茶又有啦，係咪？我啱先講係咪有陶陶居先？咁咧，你話哎呀會唔會行過咗龍啊？唔使怕，嗰度廣州東站好清晰指引，好清晰嘅。仲有呢個喎，上次食唔到。我袋住先，呢個可以考慮平價嘅爭鮮，又或者如果你呢啲咧，其實買定啲上車食都 OK 嘅，係嘛？或者呢個飯啦，其實幾好食嘅。呢個喺中華廣場都有分店嘅，咁我覺得佢咧好食過上次食其他嘅，不過當然價錢就貴啲啦。或者呢個就辣麵，隔離都係辣麵，呢度仲有得食火鍋添。茶店一應俱全嘅，暫時我都係比較喜歡食牛扒啊。咁再嚟，仲有前邊包師傅都有，你唔使驚話喺你個火車度會肚餓嘅，係咪？同埋咧，我俾一個建議大家，即係你喜歡食邊樣係一回事，重點咧你係一定要買啲嘢上火車食嘅，因為火車上啲嘢食咧其實唔抵食㗎，性價比低得嚟又難食，又甚至乎可能冇添。記住啦，買定啲上去火車咁咪得咯。前邊咧仲有好似愛馬仕嘅芝士蛋糕啦，仲有奶茶鋪啦，好旺啊！行過呢度日式咖喱食就唔想食啦，但係呢個好啊，打包只需5到10分鐘，係咪？咁啊，就係專門坐火車嘅食客㗎。打包個咖喱飯上火車食，咁啊幾過癮咧！餐廳啊，上次睇煙花食唔到，今次食到，不過覺得我一個人。睇下有咩食啦，食牛扒嘅。有沙律嘅，有牛扒，有魚嘅，咁都係呢啲啊。通常我一個人咧都係唔會專門走去食粵菜啊咁嗰啲啊。哇，厚切太骨西冷同埋76，咁我係想要一個套餐嘅炸雞翼合家歡好啊，係嘛？2人餐太多啦。
扒都有2件，哦169蚊，3人餐咁啊真係合家歡喎，小童餐都有添。呢、個火焰雪花牛扒呢、個似乎唔錯啊！這豬骨西冷扒，雪花牛扒，好多選擇喎，意麵啊，可以，咁啊落單啦嚇，唔等啦，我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厚切大骨西冷牛扒，點解我揀佢咯？其實咧，我睇見其他扒都係有鐵板上，我係唔想有鐵板上，因為會熱住件扒仔食嘅。但我晚晚都諗唔到咧，我睇圖片佢係攞個碟裝住嘅，但係到而家咧，我斷估呢塊都係鐵板啩啊！我唔摸落去啦啊！我隻手仲要用嘅，仲有一杯檸檬茶，今日要翻好多啊！我就打算咁嘅，因為咁樣唔得嘅。我原先有諗過擺落隻碟。即係碟太細，擺唔落，咁啊唔好理佢啦。即係始終都唔係話好專業嘅，甚至乎我覺得江門嗰個都專業啲。咁但係哎呀，都係中式快餐，你又要想食得專業啲嘅，澳門、香港都好多啦，係嘛？食個開心嘅啫。我揀咗5成熟。即使我幾唔識都好，相信喺呢個鐵板加時下邊咧，佢都唔會淨係得5成熟嘅。佢未至於到話好韌嘅，基本上就係咁啊！即係你話咬落去咧，成口肉汁冇啊，至少我食到呢個部分冇。咁但係你話難食咩？也未至於，應該算係一件做得比較好嘅快餐店、港式茶餐廳嗰啲扒咁咯。件扒係好過嗰啲嘢。即係嗰啲幾成熟都冇得揀㗎嘛，即係本來就係個意麵嘅肉醬意麵，咁啊冇白汁，因為其實我自己中意食白汁多啲。上邊呢度有少少芝士粉啦，肉醬都唔少啦嚇，同埋個意麵擺落去都幾靚下嘅都，一個人就自己夾起食算啦嚇。個肉醬調味都唔錯，個麵咧佢冇俾我揀煮得硬啦，可能試下煮得冇咁硬嘅，咁大家啱先見到。不過咧好彩，佢煮到唔係話好軟好腍啊，桂林米粉嗰種，佢都算好彩。呢度要可以原先要彈下地方咧，又唔使彈，醬都幾好整得。唔係話嗰種咧好流嗰種感覺，有啲餐廳煮到好流，不過我自己都試過啦，好流嘅煮到可以。如果作為一個坐火車之前嘅快餐店咧，貴少少坐得舒服啲，唔使排位，唔使等位 OK 嘅。但係你話食到好尖端啊，唔會，係比香港嗰2個茶餐廳喺廣州嗰啲啊好過嗰啲，但係當然都有價錢喺度啦。咁至於點解唔揀先頭嗰2間？第一個咖喱咧，我老婆我都識煮啦，唔少就埋身下咖喱添。咁第二，港式茶餐廳更加唔會選擇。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嗰一點。如果嚟自香港、澳門甚至海外嘅觀眾，我建議大家試下呢間。講咗先，我係有食晒，真係食晒。咁但係就好彩上次睇煙花嗰日咧，冇同佢老婆食呢個嘅啫。呢度仲有奶茶店啦。嗱，我先講呢個。嗱，真係唔係話佢唔好食嘅。如果我作為廣州人，其實我都接受到，因為食得牛扒少，冇你食過咁靚嘅。香港、澳門觀眾咧，又甚至乎海外添啦嚇，我斷估都唔會揀佢嘅。呢個可以試下，係啊，嗰啲麵咧，你哋喺外邊應該食唔到。其實嗰個肉夾饃咧幾好㗎，真幾好。
包就帶大家周圍行下啦嚇。如果咧你要去東站咧，其實大家都見到嘅，其實好多指引係好清晰嘅。呢、個係去永旺嘅，咦下邊永旺仲喺度咩？上邊咧係繼續去東站嘅，即係火車站嘅入口嘅，好清晰指引嘅。下邊係仲有餐廳嘅，早啲先入嚟行下先。真係有喎，唔係話佢哋已經離開咗廣州東站嘅啦咩？好，繼續講有咩餐廳啊？呢、個我老婆試過啦，有一次，當時仲未開始我哋嘅頻道嘅，總之4個字一言難盡啦，就冇同我食嘅。佢食過之後一言難盡。另外呢度呢個壽司店咧，原先都係日式料理嘅，不過就貴得多。喺佢對面咧，仲有個賣蛋撻嘅，都唔錯嘅。仲有呢個先頭我都有考慮過呢一間，食唔係燒味呢度係燒味呢度呢間煲仔飯嘅瀨粉添喎，都仲有，又或者係燒鵝瀨粉喺嗰個煲上36蚊一份，啲粉任唔食到你夠為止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真係冇搞錯喎，真係好似同以前都冇乜太大變化喎嚇。咁幾好啊嚇！仲以為佢哋嚟咗場冇做添。最後呢度電梯維修添嚇，要行落去。我唔落去啦。下邊咧其實就係陶陶居啊，下邊就有陶陶居嘅。今集咧就帶大家睇過東站呢度嘅遊玩攻略啦。咁其實你係可以擺多啲時間喺度嘅。有餐廳啦，你話翻到嚟，又或者通常好似我先頭所講咧，你早啲嚟車站等車，因為梗係預穩陣啲好啲啊嘛。咁咧行下商場先，又或者咧你嚟到未出市區，咁喺度購物啊，買啲嘢，可能有啲小朋友好耐未見過啊，咁買啲小禮物過去，咁其實都係得㗎嚇。好耐冇翻過嚟啦，坐大巴咩？又唔知喺邊度落車喎。坐到高鐵梗係高鐵方便㗎啦。咁啱又唔知點解嚟到東站喎。又或者你喺東站呢度要去其他地方嘅，咁其實咧呢度係可以去到西九龍啦、深圳北啊各種㗎。咁雖然佢唔係一個高鐵站，咁但係咧其實係可以接軌得到㗎。忽發奇想，甚至你想去老撾都得嘅，係老撾有高鐵嘅啦已經。咁我都翻歸啦，揾翻個地鐵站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咁咧我就會同翻老婆周圍行下啦。點解今日唔同佢出去咧？因為太凍啦，我怕凍親，佢怕凍嘅。但係咧已經證實咗啦。啱先見到我食嘢都知道啦。其實到呢個時段已經暖翻好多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地鐵站喎，原來呢度仲有換錢㗎，咁方便喎。你唔好講啲匯率係點先啦。如果你話好遠嚟到，甚至乎身上冇人民幣，點辦咧？換錢咪得咯。呢個係佢唔係政府做嘅，咁但係咧都係政府掛鈎，就唔似外邊嗰啲可能係私人老闆啊，唔知點嘅喎。深圳啊嗰啲咧唔會嘅。呢個咧做咗好多年。翻到嚟又再煮麵食啦，咁呢個咧我同我老婆兩個人嘅。點解要食麵咧？就係因為呢個啦，哇！即係其實我就已經好飽噶啦，我都唔怕講埋。但係呢個咧，如果係有一部哇！真係好似翻到馬來西亞。係呢啲就係我哋喺馬來西亞買翻嚟嗰啲咖喱，乜牛腩喺廣州買嘅。哇！真係好正啊！一定要係嗰種香味喺門口都聞到。係啦，啲香味我喺門口聞到。喺門口已經聞到啦。哇！你啊，我加咗香茅，按照佢嗰度做嘅香茅，葱頭，仲有薑，仲有嗰啲蒜頭，咁咩都冇落啦，咁就係用佢呢啲啦，咁攞少少鹽，好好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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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唉，吞口水啊！至於呢邊咧就煮個掛麵咁啊係啦嚇，記住我唔使咁大碗啊，好飽嘅，夠啦。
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真夠啦，真夠啦。牛腩整啲啦，就係滗啲水啦。係不啲汁。好，真夠啦，真夠啦。睇嚟咧，我哋好快又會再去馬來西亞一次。呢啲意猶未盡啊！牛腩啊，廣州嘅。哇！啲牛腩都好好啊，炆到好腍。嗯。好正啊！如果唔怕辣，再落多少少辣就好原味。你睇下我呢個先，哦，夠辣喎，好正啊！真係嗰隻咖喱醬好香。喺嗰個咩嗰個 Pudu 嗰度負一樓嗰度買㗎。嗯。唉，你問嗰個靚姐就知啦。唉，真係啊，因為人哋本地人都知邊隻好食。嗯。